呢啲係貓嘢嚟嘅喎，唔係唔買啊嘛，貓嘢喎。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咧，我哋10天日本之旅嘅北海道下篇。今集咧，我將會同大家分享翻咧，我哋喺富良野揸車落去函館嘅旅程。咁當中咧都經過咗好多個出名嘅旅遊景點嘅。咁開始之前咧，大家記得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咧，我哋呢個日本之旅咧，其實啱啱先開始嘅咋。咁我哋朝早出發咧，第一個去嘅景點咧就喺美瑛嘅白金清池。咁途中咧，我哋就去咗食一間叫做 Between the Bread 嘅漢堡包店嘅，係好好食嘅。咁啊，詳情咧記得去翻我 Foodie 嘅 IG 度咧睇翻個食評啦。我哋去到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接近係晏晝㗎啦，咁所以人流都係幾多嘅，咁而且咧冇俾樹枝擋住嘅嗰啲影相位咧都係有限，咁所以去到咧一定要俾啲耐性去排隊影相。咁佢呢個湖面嘅藍色咧係好特別啊，真係，咁所以大家記得要早啲到啦，咁可能最好即係7、8點嘅時候已經到呢度，咁少啲人嘅話咧影相就舒服啲。我上網見到呢度咧，秋天嘅時候有好多紅葉添嘅，咁所以都可以考慮下就係秋天嘅時候嚟，我相信都會係超級靚嘅。去完白金清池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四季菜之丘。咁我只能講呢度係超靚，必去。每個點咧都係打卡位嚟嘅。我哋本身以為我哋去嘅時候咧都唔係薰衣草嘅 season 啦，咁但係呢度都開得幾靚喎。向日葵啦、其他花啦都係開得好靚咁樣，咁所以係好開心。呢度除咗睇花之外咧，都仲有得買北海道嘅一啲特產啦，即係好似生果啊、粟米啊、薯仔嗰啲嘅。咁啊，亦都有餐廳可以食嘢啦，咁仲有得餵草泥馬添嘅，咁所以其實可以喺度花好長嘅時間嘅。特別有一點想講咧，就係話如果你唔想行咧，建議係租一架 golf cart 就係自己揸。咁啊，但係唔好坐嗰架咧好特色嘅火車仔，因為其實咧去到唔同嘅花槽位嘅時候咧，都會俾好似我呢啲咁樣行緊嘅人咧係阻住佢哋嘅影相嘅視線。咁所以咧就係大家可以考慮下啦。
好複雜喎呢樣嘢。咁睇完花之後咧，我哋之後就繼續揸車落去函館啦。咁順路咧都去咗一兩個休息站啦，亦都停咗喺一個叫做宇東內湖嘅地方嘅。咁其實嗰度咧俾我感覺有啲似香港嘅濕地公園嘅。咁其實如果中意睇雀仔嘅人咧，就即係可以去睇下啦。我哋自己咧就我諗 spend 咗10分鐘到啦喺嗰度，係啦，主要都係休息下啫咁樣。咁我哋揸咗成晚車咧，都終於到達函館市啦。我冇份揸車嘅，咁所以就真係辛苦晒我啲朋友啦。我哋到咗嘅時候咧，就即係 check in 完咧，其實已經係超級攰噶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哋淨係會喺函館留一晚，咁所以我哋都即係 check 一 check 嗰個網上嗰個夜景嘅即時狀況。咁我哋見到 OK 咧，都照上山啦。咁嗰陣時其實已經係12點咁樣。咁不過見到呢個夜景咧，都真係覺得抵翻晒。第二日朝早起身咧，我哋就出發去咗呢個函館嘅五稜郭塔啊。我覺得呢個景點其實幾好啊。咁因為有得睇到即係函館市嘅景色啦，又可以好詳細咁睇到即係函館嘅歷史啦。咁所以觀光塔嗰個入場券都只係1000 yen 嘅啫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幾推薦嘅。我個人其實都對日本嘅歷史有興趣啦。咁所以佢係用都好多資料啊，同埋又有模型啊咁嘅方法咧去介紹函館，咁啊以前叫做商館嘅歷史咁樣，咁所以係幾值得去嘅，我覺得呢度。函館咧，最後嘅行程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金森紅磚倉庫嗰度行街嘅。咁因為其實我嗰日咧晏晝咧，我就要坐呢個即係飛機咧去東京嘅啦。咁所以我諗我哋淨係喺度留咗1個鐘度啦。如果下次有機會再嚟咧，一定我諗我會花成日喺度嘅。我見到好多可以行街嘅地方啦，又可以餐廳啊，飲咖啡嘅地方。咁所以希望下次可以再嚟。咁以上咧就係我哋北海道下半部分嘅行程啦。咁我上網睇到咧係北海道即係好大啦，仲有好多景點係未去啦，仲有1年4季都唔同樣啦。咁所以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去北海道呢個地方。咁下一集開始咧就會去講我喺東京嘅行程噶啦。咁所以大家記得 CLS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
想講啲咩好？你有咩想講？